試下先。今日呢係2025年嘅10月11號，咁就係我自己開始第一次公開咁樣錄片復盤嘅。咁呢試完呢，點解會開咗呢一個 page 呢？呢一個 channel 呢一個 page 啊？咁呢試完就係呢，我喺阿 Sir 嗰個訪問嗰度啊，就洗濕咗個頭，就話下年2026年年中就要去做 review。咁就心諗，既然都要做 review 啦，咁就不如由而家開始就公開咁樣復盤啦。咁起碼下年我真係 review 嘅時候，我有冇吹水，大家係睇得到咯，係咪？柒咗就認啦，即係做得好又認，柒咗又認咁樣。咁今日呢就應該冇觀眾嘅，因為呢我自己整完之後先發現呢，原來 YouTube 呢整呢個呢要等24小時先再開通，我都唔知開通完會點。咁但係如果開通完呢，咁就已經下個禮拜一啦，咁就已經係下一個禮拜嘅 trade 啦，咁趕唔切啦。咁而家就自己 up 下嘢啦，俾自己當係啲 reels，俾自己剪 reels 啊。如果咪冇素材，如果唔係就會不停喺度翻炒阿 Sir 呢一段片呢，瘋狂 cap 啲 reels 出嚟，我自己都有啲唔好意思，好似偷嘢咁樣。好啦。咁呢，基於冇觀眾、冇朋友、冇問題嘅情況下呢，咁就直接落復盤啦。今日咁同埋呢，就希望啦，自己喺復盤嘅途中呢，如果有啲師兄們有任何嘅意見啦，咁就可以吸引到多啲高手去教我嘢啦。好，熄咗呢個市場先。好，復盤直接開個 MP5 Trading View 都唔鬼開，因為 MP5 呢係可以好赤裸咁樣有晒呢一啲箭嘴啊！我睇睇先，我個先個滑雪 show 到嘅 ，OK。好，有晒呢啲箭嘴啦，咁冇得呃啦 ，OK。咁呢，復盤就開5分鐘至1分鐘啦，睇一睇我嗰日做啲咩。好，星期一呢一個星期呢，來來回回啊，我係贏得一個注碼嘅啫。咁講到明啊，呢一個 channel 我唔會有任何教學，唔構成任何投資建議啊，只係我自己一個喺度復盤咋，自己一個自言自語咋，只係咁啱我捉咗你哋入嚟陪我睇，就好似馬田咁樣，馬田都話自己唔係教煮嘢食，佢只係要大家陪佢煮嘢食。好，今個禮拜一睇下做啲咩先。6號，好，呢一個係週末，呢兩條間係週末。禮拜一晨咁早，我睇下先，我揸咗貨，我睇一睇我點解揸貨先。另外我就係發現啦，如果我喺 IG 嗰度呢，我試咗一個禮拜自己喺度貼啲 trade 出嚟呢，跟住貼完之後，我發現自己唔記得自己寫乜，我唔記得自己諗乜啦，又唔係好記得當時畫圖做咗啲乜嘢啦。咁但係公開個 Excel 或者嗰啲記錄又好似有啲難咁就不如直接喺呢一度，然後而家重新自己拉一次，睇下發生緊啲咩事。點解冇得 Ctrl C Ctrl V 嘅？手機可以喎。有冇複製？唔好理啦。好，當時都幾明顯啦，我咪就係諗住係期咯。應該係亞盤一開波嗰陣時係朝頭早啦，呢個加6個鐘，係2點幾加6個鐘，就係8點半嘅時候，朝頭早8點半，我應該係亞盤一下子就見到呢一支旗好升得好急，咁跟住佢橫行，咁跟住我應該呢嗰一下拉線，係啦，佢低唔過382，低唔過382之餘呢。開翻個屬性先，參數級別，我唔係可以喺度加翻個260㗎？算啦，唔使382算啦。係啦，即係如果佢低唔過382啦，咁我就好有理由相信佢係一個儲氣，然後要泵上去嘅區啦。咁所以呢，應該呢一注係手動嘅，呢一注係手動，跟住呢一注應該係我加注，係啦。
咁跟住呢，目標就直接1比1啦。咁但係呢個 TP1呢，我應該喺呢一度拉一個橫行區嘅1比1，係啦。我應該橫行區呢度拉1比1，咁所以個 TP1喺呢度收咗一次。咁跟住第二轉呢，就我諗應該係我唔夠膽 set 咁高，我應該保守咗幾蚊，費事有做先人，或者定係我應該呢一度一開始就計呢？睇下先。首先就佢唔落到320啦，跟住呢一度咁樣度上嚟，係咯，我應該保守咗2蚊41，跟住呢度係啦，跟住呢一注呢，就應該我應該最後嗰一注我冇食到，係啦，我應該最後留咗條尾，咁然後呢注應該係推保本食咗嘅。因為我應該冇乜信心佢一下子彈到咁高，係我應該係覺得呢一個趨勢完咗就完咗。咁呢一注應該係應該係推保本打咗翻嚟嘅，呢注係好，咁即係呢一注應該係成功嘅。我想唔想寫低呢？點樣寫呢？定係我呢度寫畫筆呢？睇下先，來源色彩來源。算啦，遲啲你再話我知啦。咁總之呢一注係 OK 嘅。跟住呢，我應該嗰日就全日就冇做嘢啦，係啦，我都唔記得咗嗰日去咗邊度做嘢，但係就忙嘅嗰日係。跟住打橫嚟到星期二，星期二我做咗啲咩啊？星期二，星期二，我呢一度做咗 sell， 係咯，我試過786啊，好明顯啊，係試過786。其實呢個位呢，如果我早少少起身嘅話呢，我相信我會睇得到呢一度嘅，即係呢一支旗嘅。咁但係我應該冇睇市，我應該星期二我應該有嘢做。咁跟住望翻先，我星期二做啲咩呢？哦，係啊，星期六、星期二，我記得啦，星期二嗰日係公眾假期，又去咗玩劇本殺啊！係啊，去咗玩劇本殺啊，所以我冇玩到啊。跟住朝頭早冇玩，即係朝頭早陪屋企人，晏晝去咗玩劇本殺。呢一注我好相信應該係我搭車嘅時候亂咁撳嘅，因為個時間唔係喎，時間12點幾，12+6，18啊，係啦，玩完劇本殺翻屋企6點零鐘喺車度撳嘅，呢幾注係。我睇下先，係啦，咁所以玩劇本殺途中我就冇睇到，如果唔係我應該睇到呢支旗嘅，即係呢支向下呢一支啦，咁冇嚟啦。跟住呢個位，我應該係睇佢呢一度落，去1小時望一望先。係啦，因為1小時睇嘅話，呢一度係一個即算係幾直嘅跌勢啦。咁所以呢，入翻5分鐘圖睇呢，原來咁樣拉到有啲亂嘅喎。唔緊要，遲啲睇下熟手啲就應該可以拉得好啲嘅。睇下睇先。係，我應該就係啦，好明顯地，我係試呢個786。究竟點樣可以？係啦，我想試呢個786打落去。咁但係其實而家自己睇翻，我係蠢咗嘅，因為呢度係成個儲氣區啊嘛。其實如果要試嘅話呢，反而我覺得呢一注618其實試得過嘅。即係如果而家睇翻，因為嗰一刻應該啱啱係啦，應該618。咁但係我諗我都輸啊，因為如果我真係呢一注618入咗嘅話呢，我個 TP 就會係呢一注上翻嚟嘅呢條618。即係我應該會係諗住呢一個位入場，然後食呢一注。咁但係好明顯，如果我當時入咗，應該都輸嘅，所以冇做到。跟住呢一度，我應該試過786，所以我喺呢個位入得好準。咁跟住咪直接打咯，係啦，防守直接前頂啦，好合理啦。咁輸咗一注啦呢度。跟住呢一抽嘢，我做咗啲咩呢？
睇點解咧？入1分鐘睇睇先。星期二嘅我有蕩失路啦，我去咗邊啊？我拉啲嘢出嚟先。呢一個位入1分鐘圖喺呢度。好，786輸咗之後，我點樣鬧佢呢個位？我試緊啲咩？可能會50就擋佢嘅，我應該 FOMO 啦呢下，係即係我平時係中意掛單多啲嘅，咁所以大家咧，我自己都要認。我掛單嘅話，應該咧大家就會見到啲嘢好整齊，一注入一注輸咁樣。跟住呢度無啦啦分咗3注，我應該 FOMO 都幾肯定係 FOMO。我應該掛咗一張618，但係我唔知點解我想試佢個50。點解我會想試佢個50？真係喎，肯定咁應該係手動 FOMO 咯。我應該係一打開部機，跟住見到佢落緊去，跟住之後自己就驚，跟住就手撳，跟住之後先冷靜翻少少，掛張618。跟住呢一注咧，就應該係貪心嘅，想追單。跟住咧係啦，咁所以你當都唔係當。我應該總之我想做個618，但係我 FOMO，我驚 miss 咗，所以我就手動入咗一注先，跟住618掛單入咗，然後再追，然後再追，跟住咧再追，跟住 TP 就應該係攞呢一度調翻轉落嚟嘅，係咯，呢一注落翻嚟嘅618咯，即係最後就係我係攞呢一度落嚟，因為我睇到嘅係呢一度上，跟住呢一度落，跟住呢一度大上，然後呢一度回落，我應該就係想攞佢呢一個618，係啦，咁入市入得唔好啦，咁呢一注618之後，所以我呢度反轉，我就諗如果做沽嗰班人會喺邊度冚我，咁就喺618呢個位就收咗分咗幾注，最後呢注係應該唔打止蝕之後，我自己 FOMO 走咗，應該係。都唔係應該係係啦，我自己 FOMO 走咗，係因為啱啱頭先度嘅話係咯，我應該防守786，然後啱啱好唔打我，啱啱好唔打我個786彈翻上嚟，但係我覺得自己個策略已經輸咗，我應該 TP2呢，我應該個 TP2係度呢度前頂，但係當佢呢度回落唔打我嘅時候，我覺得其實我已經輸咗同失咗效，咁所以呢，就升翻呢度，我應該自己 FOMO 走咗，因為佢有機會喺呢度彈落嚟直袋啊嘛，係啦，咁最後就唔係做得幾好，我自己唔係幾滿意嘅個 trade，因為佢之後其實上翻去噶嘛，即係防守有啲問，策略有啲問，唔係幾好。好，星期三去翻5分鐘圖先。星期三晨咁早，點解我會揸貨又做啲咩呢？呢一注係 FOMO，係星期三晨咁早8點鐘真係一起身就揸喎，一起身點解我會揸貨嘅？所以真係 IG 記錄都記唔掂，我真係開始識啦，以後入1分鐘圖之前拉定個框先，咁我就容易啲揾得翻，係咁咪就會蕩失路。好，呢一度，但係準嘅喎，我識得好準嘅喎，我嗰時諗落咧，
唔通我係咁？哦，係啦，get 到啦。我連埋前一晚咁樣睇，其實而家睇我有啲進取，好老實。係咯，又係唔低過320咯，個儲氣區唔低過320，但係其實佢橫跨咗一日嘅，我係搏嘅，其實我覺得呢一注，咁呢，係啦，我估到自己啦，我應該係咁樣，然後呢度儲氣區，呢度度上嚟，所以成件事都肯定係啦，係啦，咁鬼準，食得咁鬼準，跟住我記得啦，開心嘅，因為我食完之後佢呢度打翻晒落嚟啊嘛，咁即係自己呢一個係即係入得啱就走得啱啊。係啊，呢一注追嘅，呢一注係手動，呢一注係覺得自己贏啦就再追，咁所以呢，就 TP1、TP2、TP1、TP2應該係呢一節入邊，我唔係好肯定究竟呢條短棍係啦，跟住定係要條長棍，係啦，好睇得明啦。好，呢一度星期三呢一度咁混亂嘅，睇睇先，我做啲咩呢？呢一個時間段係14+6係28，夜晚8點啦，應該返到屋企啦。我星期三我做乜呢？啊，係星期三我係去咗洗牙，然後再有嘢做夜晚。好，星期三。好，呢度星期三1分鐘圖。好，星期三我做咗啲乜呢？星期三咁混亂嘅夜晚。好，輸乜嘢？撈底。都係啦，依舊呢度上，呢度落，呢度大上，咁所以呢，我呢就喺佢回落嘅呢一下呢，就捉佢個618，yes，係啦。咁跟住應該個注碼呢，我呢就防守786中間，因為我見到呢度係個前底，我覺得守786有啲危險，所以我守多少少呢度。咁結果呢度都打埋。跟住呢注肯定係 FOMO，我好記得我 FOMO 呢注，因為呢度俾人打完，我唔高興。喺佢彈翻上嚟嘅嗰一下，我覺得係咪因為個786有反應，所以佢彈翻上嚟，所以呢下我追完之後一嘢直插輸咗，然後仲要呢一注係輸緊1注半啊，因為我唔高興。係啦，應該正常。如果呢個位追呢，我應該止蝕都係擺翻喺呢一度嘅，即係我當我應該要當呢一個位係前底啊嘛。咁然後我止蝕應該擺呢度啊嘛，咁然後我止蝕擺到呢度肯定係FOMO嘅，係啦，咁所以呢個位輸咗，咁然後呢度有一注接單，應該係應該都係我啲 FOMO 嘢嚟噶啦，係即係我會幾興去做一注係總之係一注入場係接另一張嘅止蝕咯，我應該係咁樣，又俾我彈中咗。我睇下先，應該有多啲理據嘅，冇咁衰嘅。618，我記得係有啲理據嘅。前底我應該係搏佢，唔係前底，睇下先。我應該係試佢。啊，係啊，我試佢呢個786啊，因為頭先我係試呢一個，我試呢一個618輸咗啊嘛，頭先細嘅時候，跟住我呢度追啊嘛，追輸咗一注啊嘛，咁所以我應該係即刻 zoom out 咗，我即刻 zoom out 咗之後，我睇緊呢一個，我睇緊咁樣彈上去，但係其實我而家睇翻，我覺得自己都幾衝動，因為其實佢唔係一個好明顯嘅順勢咯。我而家睇翻，其實呢張係1分鐘圖啊嘛，其實呢度根本係一大個橫行區，係我應該係衝動，但係又唔知點解俾我博贏咗。
即係佢唔係一個好嘅值得記住嘅策略啊，係我賭贏咗啫呢一注係。咁呢，係啦，我就咁樣睇，跟住呢度786又真係俾我博贏咗，跟住彈翻上嚟，咁彈翻上嚟之後呢，個 TP 呢，即刻度，我應該係攞呢一度至呢一度個 TP 係啦618啦，我應該博多少少嘅。我應該走去攞咗呢一度618，但係因為我見到呢一度前邊有一堆儲氣嘢，所以我走去將個 TP 試下攞高少少。咁跟住第二個 TP 就再擺前頂呢一度，係啦。咁所以呢，就都幾靚咁樣食咗一注。咁然後中途呢注肯定係加單深紅啦，唉，賭徒深紅。加單，咁結果俾佢一嘢發落嚟，咁啊輸咗，咁樣好，其實好無謂啊！而家自己睇翻咁樣輸一注，唉，咁樣輸咗一注，咁但係就好彩下邊呢一張冇走到，咁就翻嚟呢度，我就 TP2，因為呢個係前頂，咁我真係 TP2啦。咁你問我做乜鬼呢一度我唔食咗 TP2先呢？點解要去到呢一個位先食 TP2呢？賭徒咯。我諗除咗賭徒之外，我解釋唔到自己點解會喺呢一刻唔收錢但係加注。我應該係覺得佢要衝破前頂，然後其實最後佢到㗎，但我早咗做，唔係早咗做咁簡單。總之，真係心態唔好咯，係，唉，咁樣輸一注好唔抵啊！真係，其實直接咁樣等嘅話，去到呢一注本身係好靚㗎。跟住時間去到呢度啦，又係賭徒加注啦，因為呢一注打完啊嘛，呢一注打完之後，佢真係呢一度開始飆上去啊嘛，跟住我 miss 咗呢一棍啊嘛，跟住咪追咯，賭徒咯，嬲咯自己，呢度諗住追啊嘛，咁結果唔收錢就輸啦，因為呢一個位一突破咗之後呢，如果翻即係如果我哋縮細少少睇呢，呢一個位突破咗之後呢。我應該係直接睇佢個擴展先，拉擴展係，係啊，我用擴展工具呢個位佢突破咗之後，我應該想要佢個1.618啦，係啊，我想要佢個1.618，咁所以呢，當佢突破呢度嘅時候呢，我呢就以為呢一度可以咁樣做期，然後呢度再咁樣上去，啱晒，係啦，我諗住可以咁樣上1.618，輸咗，就係咁啦。咁所以星期四咧呢度做咗好多嘢，但係其實最後係我數唔到呢度咁樣叫做分幾多注，但係總之係唔抵咯，即係其實自己唔應該咁咯，好老實。呢度即係明明呢個位係入得靚嘅，即係我覺得呢一注輸咗，即係618輸咗，我覺得618輸咗我唔應該追單，所以呢度輸咗一注好唔抵。OK 好啦，786入得翻啦，啱啦。我中間唔應該咁樣咁賭徒式咁樣去加注咯，其實係應該乖乖地 TP1、TP2、TP3，咁我就唔使輸多兩注，咁呢度係幾唔抵嘅。好，星期四其實如果1分鐘圖可以咁樣睇，可以繼續。係啊，星期四呢，我覺得自己操盤操得唔好嘅。嗱，其實入得好靚嘅呢個位係。呢個位係我記得係晨早流流一支針插落嚟，如果去翻 high time frame 睇咧，呢度應該係一支好勁嘅針嚟嘅。咁佢反彈嘛，咁佢反彈嗰一下，咁我就入㗎啦。嗰一下係跟住入完呢，我個 TP1，等下先，我 TP1攞乜咧？總之我記得我係星期四我幾有印象，我係用咗3個最保守嘅方法 TP， 總之應該呢度係 TP1，TP2 應該係呢一度。TP3 應該係呢一個頂，咁呢，我呢就呢一個位減咗倉，咁我減完倉之後呢，就 risk free 咗啦，即係因為就算佢到時打翻轉頭我都未賺啊嘛，咁所以呢個係 risk free 咗。咁但係其實之後呢，你見到呢度嗰個浮呢，
然後去到最後呢一度我先上呢。其實中間呢個位我記得我喺心情上係幾折磨嘅，係啦。咁同埋我後來計翻數呢，其實如果我呢一個位 TP2全注食嘅話呢，其實我最後獲得嘅利潤呢，係同咁樣分住呢邊食係一模一樣。咁但係我犧牲咗係全日大半日嘅時間成本同埋個思緒咯。咁其實如果我當初呢一個位我已經 TP2全食嘅話呢，咁其實我就應該係有一個好啲嘅思路重新去諗嗰一日嘅思路啦。咁我甚至會可能多咗一注嘅本金，我有機會可能喺呢個位做到沽添。咁呢，嗰一日係我框一框個框先 ，zoom 去細 time frame 睇呢。係啦，我食咗啲注啦，其實好靚啊！講真嗰日，其實呢一度你睇，我差唔多食咗嗰日開波嗰個底，跟住因為呢支針係防守嘛，咁我咪直接防守呢支針底咯。跟住佢一回彈，我就已經食呢度啦，入呢度啦。入完之後呢一棍嘅頂 TP1，跟住其實我差唔多食咗嗰一日全日升幅食晒。其實嗰日係啦，但係就我覺得係操盤操得唔好咯，即係策略上係好嘅。跟住呢，我個 TP1、2係啦，TP2本身應該係前頂，TP3應該係786啊，我試佢唔係喎，點解我咁進取嘅呢個位？我記得啦，因為我 TP2冇食到，我就係計翻如果我咁樣呢度減咗倉，如果我 TP2再食嘅話呢，我係根本喺個利潤上其實我係蝕咗嘅，賺少咗，所以我計過要呢個位收錢，我先回到本，又唔係因為回本，即係先賺到我本身想要嘅注碼。唔好咯，操得唔好真係衰。其實應該當初 firm 嘅話呢，其實應該前頂618呢個位，應該618呢度 TP2就要收晒。咁樣嘅話，個注碼同呢度係一模一樣。咁但係我可以慳翻半日嘅思緒，重新去睇，然後重新去部署。咁到時我會唔會試呢個前頂沽呢？其實我諗我會嘅，講真。如果我唔係因為呢一注揸要等到呢一個位先收晒嘅話，我覺得如果我喺呢一個位已經 TP2咗，我又贏咗2注喺手嘅時候，我諗我可以用半日嘅時間去觀察到，我諗我會觀察到呢個前頂，然後咁樣跌落嚟，我諗我會。咁跟住呢，呢一注就我諗係意外啦，即係我又唔會話覺得自己做得差嘅。呢一度呢，你見到呢，有一注呢係秒輸嘅，係咯，我擋過，我應該係我想擋個786，但係因為呢個786呢個位都已經幾底啦，咁我就唔會擋到咁低。我應該係睇呢一個前頂。點解我成日講應該？我自己諗喎，點會應該？係啦，我睇呢個前頂，呢一度呢個位，咁所以呢個位我入，我掛咗單。我本身諗住掛保守啲啦，應該可能第二日亞盤會打到，結果一嘢波秒輸啊！呢度係跟住秒輸完，我追單，我肯定呢一出係我追單，我唔鋸，因為你見到我追單係高少少呢支針，即係我喺佢回彈嗰下想確認佢係咪會呢一注就有反應就上啊？會唔會係啱啱好打咗我個止蝕炸？即係會唔會啱啱好打我個786炸咁樣？咁就追單呢個位輸多注，咁結果就都唔開心嘅，真係嗰個唔開心係好似我全日用咗好多時間去食咗呢一度3注嘅錢，但係我最後咁樣去突然間好快去輸2注，所以我有啲係唔係幾高興嘅，即係唔滿意自己個表現咯，即係明明位你揾啱，做咩操盤操到咁衰啫？最後星期五哇好唔開心，星期五啊！星期五我記得我喺個 forum 度，我係好穩陣嘅，星期五真係。咁啲師兄就唉，下個禮拜努力啦咁樣，好唔開心啊！星期五係真係自己做得好差。星期五
見到咩呢？呢個位前底，咁你可以話佢升唔穿，但亦都可以話佢跌唔穿啦。我星期五嗰日其實我偏向覺得係做我本身睇低嘅，我本身係覺得係沽嘅。點解呢？因為佢前一日跌啊嘛，佢前一日咁樣跌法嘅時候呢，我本身呢，我係一直我候緊呢一個區嘅。我本身一直候緊呢一個區域，然後我就諗住呢一個區域打橫行嘅時候，你當我攞個前頂又好，攞個618又好，攞個786個頂，定係攞個橫行中軸，我係有諗過呢個位沽嘅。我應該嗰朝早嘅時候呢，當個市場嗰一刻仲係行到呢一個 W 位啊，佢未行過 W 出嚟添啊！我嗰下我都仲覺得呢個位係有機會咁樣落去嘅，即係繼續揈落去嘅，因為你計嘅話咧，應該呢個位係啊，呢個位都係786嚟噶嘛，即係呢個位都係786嘅時候，我本身諗住呢一個位佢會咁樣直接下落去，點知佢冇插穿喎，佢冇插穿嘅時候咧，佢就反而變咗，其實有冇 short cut 㗎？係啦，佢就反而變咗雙底，咁仲要高低腳，咁我就。到夜晚嘅時候，我開始覺得佢升嘅機會高啲，因為如果做沽呢，我有啲唔 firm 呢一個 area 嘅。如果做沽嘅話呢，我對於呢一個 area 我有少少唔 firm 嘅，即係我覺得好難防守啊！呢度差唔多幾多蚊波幅啊？呢度17去到28守十幾蚊，我覺得有啲怪啊！即係我覺得總之就好難防守咯，唔知點防守咁，所以我就。但係點知睇睇下，我就覺得唔係喎，升嘅機會係大啲嘅喎。咁呢，嗰一下呢，時間應該去到呢一個位，我見到佢呢度喺度發緊支旗，咁所以呢，我開頭呢就係諗住，我係現場入市噶嘛，我現價入市嘅呢一個係，我係諗住咁樣噶，現價入市。係啊，我諗住咁樣啊，嗰陣時，跟住就算我保守啲睇啊，嗰陣時就算我保守啲，我當呢一個係橫行區，然後橫行區升幅咗就1:1呢度啦。跟住之後，如果我要度期嘅話，我攞個最保守位，咁樣係咯。跟住，但係我呢個位我手動入咗，我諗住安安全全佢會咁樣發上去嘅呢度。咁但係點知佢回踩618，係佢回踩，我自己防守得唔好，因為我覺得呢支係旗啊嘛，即係我覺得呢支係旗嘅時候，我個防守其實我防守咗喺382啊，係咯，我唔計支針，嘅時候，我應該係我防守擺位咗喺個382，係咯，咁結果咧呢一注打咗。我本身我最嬲係咩呢？我本身呢係有睇到呢件事嘅，我本身有睇到呢一個落嚟，然後咁樣上完翻落嚟，我本身係諗住睇呢一度插落618，然後翻上去噶。我本身呢個位掛咗單噶，然之後嗰個 TP 咪個 TP 後係掛係啦14左右啦，即係前頂啦。跟住之後個 TP2呢，我唔記得咗。我記得個 TP2係23啊，本身係，但係我唔記得，我而家揾唔翻點解我嗰陣時掛23。係啦，跟住咧好唔開心啊！嗰陣時係呢一度呢個618，我本身掛咗單㗎，跟住但係因為呢一注輸咗，我唔開心。即係嗰個唔開心係因為呢一度如果咁樣拉落嚟嘅話，我唔記得咗我點樣啊？呢度係記得呢度呢一支棍拉落嚟。
因為嗰一下我有啲擔心佢係咁樣中咗個786，即係呢一注我輸咗。呢一注我輸嘅原因，我擔心係因為我中咗呢一個786，然後咁樣斜落啊。我擔心係咁樣插落去啊。咁所以呢，本身頭先我話呢一度有一注618噶嘛，呢一 point 啊，呢一點啊，呢個618我本身係掛單掛得好靚噶，但我驚佢係咁樣落去，所以我走咗張單。結果如果計注碼，我呢度輸咗5注啊，即係嗰個輸係我 miss 咗5注啊。呢一度我本身係 TP1、TP2 贏晒噶，我 miss 咗5注啊，好唔開心啊！呢一 part 係，即係我覺得我真係唔開心到係，我覺得即係真係 miss trade 係衰過輸 trade 咯。即係輸 trade 我輸1注啫嘛，我而家係錯過咗一個5注嘅利潤啊！呢一度。因為本身呢個防守好靚啊，呢個防守如果我真係618，我防守個786，然後你計翻個比例，我呢度輸咗5注，我好唔開心啊！嗰下係，跟住而家回想翻就係，其實係真係升係容易啲噶。其實我頭先我話我擔心佢係呢一下6日，呢一下中咗個786跌落去啊嘛，但係其實而家回想翻根本就唔係，即係佢唔係一個順勢嚟噶，其實佢呢一區係橫行嚟噶嘛。咁即係其實呢一注跌咗落嚟之後，其實個趨勢完咗啦。個趨勢完咗之後，其實呢一度落咗去，跟住呢一度橫行，係咯。其實個趨勢完咗啦，跟住呢一度仲要係，其實係咁樣上緊去噶。所以其實嗰一下我睇佢咁樣跌落去係唔啱咯，就係睇錯咗咯。跟住因為心情唔好啦。咁所以咧，到佢再翻嚟呢度，我唔敢做啦。係啊，跟住你睇下，佢俾多次機會我㗎，我唔去啊，我唔敢做。結果你睇下上翻嚟，佢即係其實我本身係可以重新贏一次嘅，但係我唔夠膽，冇做到。即係我覺得已經我判斷唔到佢呢一下大插落嚟，但係呢一度我又唔覺得有一個，即係佢呢下太 V 啦，我覺得。佢冇一個。佢冇一個區域俾我覺得佢有，佢冇一個區域俾我覺得擋得住呢一個跌勢咯。咁然後你問我嘅話，我會覺得我應該會諗唔到呢一個位咯。我諗我都會有機會輸，其實因為如果撈佢嘅話，我有機會又係走去撈個618同786，撈乜都死啦！呢個位黐線，佢個即係佢個儲氣區喺618同786中間點？跟住，如果真係要做嘅話，會唔會係咯？即係如果真係要做嘅話，我諗我可能唯一嘅理據係因為佢呢個位踩住條線。但我諗嗰一刻我唔會知啊。即係如果我畫條直線，個市場行到呢一度嘅嗰一刻，我相信我唔，唉，總之冇做到啦，係。唉，咁所以嗰日就好差，係心情好差。跟住不過冇啦，過咗個週末就係咁咯。即係中間係啦，大家睇到啦，我係有 FOMO 有賭徒，有亂咁操盤，有計錯數，呢啲咪計錯數咯。即係應該一早就食咗佢啦，係啦。呢啲計錯數啦，跟住呢啲意外，然後追單啦。咁結果最後呢，呢一個星期來來回回，我只係賺咗1注啫。暫時10月我輸緊2注，係啦，因為上個星期仲衰。唉，上個星期我係賭徒加 FOMO 到 overtrade 得好誇張，上個星期係，所以上個星期我最後來來回回輸咗2注。今個星期我贏咗1注，係咪咧？上個星期輸3注，今個星期贏1注，所以我到目前為止都仲係輸緊2注。10月我到目前為止輸緊2注，但係我呢一個星期係贏咗1注叫做。咁緊要啦，10月仲有2個禮拜。希望呢一個公開嘅溫書記錄，希望呢個公開嘅溫書記錄，等我自己可以面對多啲自己啦。咁然後下個禮拜再做啲咯。10月仲有2個禮拜，係咪？2個禮拜，可能我呢個月可以出翻零用錢俾自己呢。
係啦。咁 for 大家 information 啦，呢一個月我嘅起步本金係600，咁然後今個月我係開始調整咗我嘅注碼嘅。我之前係打緊20蚊一注，即係我20蚊一注，20蚊 USD 一注嘅意思就係我點樣輸都好，我都係輸20蚊。咁今個月我係打緊60蚊嘅。咁點解由20升到60呢？係因為60嘅公因數比較多，即係60係可以俾60係可以俾15、12、6、5、4、3、2、1都除得盡啊嘛。咁咪直接打60咯。咁跟住打60嘅時候，我就會覺得咁我不如試下打10% rules 啦。即係我之前係你當打20蚊嘅時候係2% rules 嘛。咁反正自己本金都細到咁啦，講真。即係本金都細成咁嘅時候，其實可以進取少少試下打10% rules 咯。咁而我對自己嘅勝率，我都覺得我連輸10注嘅機會比較細。嗱，我唔係未試過啊嚇，我試過連輸10注噶。但係我覺得就算輸晒都係600蚊美金，係一個輸得起嘅注碼啦。即係學習嚟講，呢個成本我覺得 OK 係啦。咁我就係咁多啦。希望下個禮拜做得好啲啦，同埋我希望下個禮拜真係開始可以喺 YouTube 直播到係啦。咁睇下大家中唔中意啦，同埋如果有意見覺得我覆錯盤嘅，記得指點我。好啦，就咁多，拜拜。